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 to CC。好嘢，吹蠟燭，邊吹啊？邊幫手吹？好啦，OK，搞掂。打下燈先，嚟一次啊！切下先。會唔會滴咗啲辣喺啲蛋糕裏邊啊？誒，由佢啦，食剝晒佢，黐切少少得啦。唔食得㗎，睇下有冇辣啊！剝晒佢出嚟。冇啊冇啊冇啊！咁得意嘅呢個蛋糕，喂，呢個真係蛋糕嚟嘅喎。切少少嚟咯。好正喎呢個蛋糕。切少少啦。咩真係蛋糕啫？有咩真唔真蛋糕？呢度點解有呢度即係打到嘅？我支啤酒咧，啤酒。唔該，打到喎。唔該。嚟啦，你切一切得㗎，長尖色切一切得㗎。哇！哇！家姐食咁多糖糖。切下得啦，睇咪切下得啦，我幫你切得啦。OK，得啦，得，我幫你切。你切就先，你先出去，當切。哇！嚟啦，家姐 share 一半俾細路啊！家姐 share 少少俾佢啦。喂，家姐，你今日生日，你都唔想細佬喊㗎，唔係啊？嚇？家姐，點解你會咁㗎？想分享下嘛，唔得啫。細佬嚟㗎嘛，買啲分少少俾佢啦。哎，細佬，我哋食呢個蛋糕，呢個好味好多啊！算啦，唔要佢，呢個好味好多，嚟。哦，咁你要邊隻啊？你講啦。哇，有啦。喂，有啦。呢個藍莓好好味。嗱，媽咪特登獎賞俾軒神㗎，食啊！好好味嗰啲啦，藍莓嚟㗎 ，blueberry 啊！哇，正啊！好唔好味啊？仲有一粒啊！你攞啊，軒攞啊！哇，yummy！ 破涕為笑啦，即刻。仲有冇啊 ？blueberry 啊？仲有啊！你自己揾下咯。嚟啦，食啦。唔見咗。食晒落肚咯，你。啲你食啊。家姐。壽星。邊食？邊用壽星女。時間用餐時間食啊？哇！做乜咁嘅樣啊？係啦，有乜事啫？壽星女嚟㗎吧？唔食啦，嗰啲唔好食㗎，呢個好硬㗎，軒食唔到㗎，軒你食唔到㗎，好硬㗎。我想食啊。好啦。